啦，咁而家即係做主持就好難嘅，所以我哋今日比較挑戰阿波成，好專業啦，專業啦，係啊，咁因為平時我按 panel 就係用雙手按 panel 啦，係啊，咁但係假設有一日唔知咩原因，波成突然間將雙手俾人綁住，我俾人綁架，我俾隻手用唔到咯喎，又要做節目喎。係啦，咁佢可以點樣做咧？就唯有靠對腳啦，係所以今日我哋試下。嗱，為咗安全起見，唔係衞生起見咧，我喺大家面前咧消一消毒先嘅。咁啊一陣間咧都會使用到對腳嘅，係啦，我唔會話俾大家聽呢個邊個 studio 啦，所以大家以後唔敢用啦。呢個挑戰我幾年前做過㗎啦，嗰陣時我係 live 嘅時候做嘅，咁我就比較即係哇好核突啦，咁我就好快咧就已經係成功挑戰咗㗎啦，嚇咁啊播到歌嘅叻嘅，係啦，咁今次咧就係阿波成要挑戰嘅咧就係只可以用雙腳，係啦，但係佢要播到陳奕迅呢隻大碟，我好想聽第5級叫深宵喎，咁樣。深宵我最中意嘅歌手陳奕迅啊！即係幾年前啲碟咧都簡單啲嘅，即係佢哋一打開個膠盒，你揾你哋一叫，你就可以開到嗰個 CD 出嚟啦。但係今時今日呢啲咧，你哇要打開啦，又要掠佢出嚟啦，咁樣就比較複雜嘅。冇講得攞過嚟。唔係我攞俾你㗎，即係點喺台面㗎做準備，你執好呢啲嘢先啦，做咩啫？嚟快啲，時間冇多3分鐘。好，啲碟喺度。但係咧，其實我好易隻腳抽筋嘅，其實，所以我驚一間咧，如果抽筋嘅話咧，可唔可以停一停？陳奕迅如果見到呢段片，會有咩感想？好似抽筋啊死啦！我 Eason 頭好中意你㗎，我仲好尊敬你添。如果你想宣傳新碟咧，揾我啊先。而家啲 CD 咧個 packing 真係好複雜。係啊，你掠佢出嚟啦，要拆個膠袋喎。唔係咯，如果 DJ 隻手用唔到，你話點樣抽筋點樣腳趾公啊？抽筋筋，佢抽筋筋。嗱要錫 CD 咧係唔可以捽 EV 嘅。係啦。要捽，等陣先，為咗減散個進度，我應該好多腳長又唔係都唔知點樣。你話黃天爺嚟做啊，都唔知點算啊！真係，我要保護隻 CD 啊，真係，我驚佢斷咗隻 CD。咁你任務就失敗啦，陳奕迅就會杯葛你。因為嗱，高不成低不就係呢一位啦，而家。我隻腳，我隻腳，麻煩你去影下呢邊啦，唔該。我隻嗱咁啊你應該正面啦，唔好。我唔整污糟隻 CD 啊嘛。睇下佢。好嚟啦，三圍。抽筋啊腳趾，我隻腳趾抽筋。生性啲啦，生性啲，好唔好？我隻腳已經抽筋㗎。整下啲嘢啊！要溫柔㗎，溫柔啲，溫柔啲。聽話，乖。我不扶張凳咪最多。哎呀，點解會用我隻 CD 擺唔定？隻 CD 擺唔正啊，因為係啦，溫柔啲。我啲筋好痛啊！我啲筋好痛，我啲筋好痛，好痛啊！好，嗱入到 CD 啦。CD 啦。咁入咗 CD 落去咧，嗱我哋見到我哋有啲掣啦，就係咧佢要校第幾 track 咧，咁佢就要撳第5 track。佢冇拎唔到嘛？佢隻碟，唔係佢呢隻 DVD 嚟嘅。我攞錯。你未撳啫，你試下撳5啊，5，係啦 Q 係 Q 係 Q 係啦，嗱Q 到啦 Q 到啦，嗱睇下嗱一 Q 到第5 track 就播出嚟啦，好啦，你睇呢隻鞋。下一步 CD 1，OK， 預備，推啦 ，Free the start。哇，好痛啊！見唔見到抽緊筋打咗棘啊？好痛啊！好痛啊！但係要夾煙草喎，你開咪先啦。我送俾大家嘅係陳奕迅嘅《深宵》。好痛啊！好痛！做主持好難啊，好痛！抽筋！拜拜。